熱烈掌聲歡迎金雲15嘅遠志。讓我熱情依然未乾，成敗與否看我是怎麼看，從來沒。大家好，我係金15嘅遠志。夠啦！我爭啲要喊住出場，我喺下面已經喊咗幾次啦，因為真係好感動。你搞到唔記得我份稿㗎啦會。我想問大家，平時照鏡嘅時候咧，你第一眼望到自己咧，你嘅感受係啲乜嘢？好開心、好興奮，定係咧，哇，好真啊！呢個人連鏡都唔想照啊！你好靚女啊嘛，一定係啦。我自己咧，其實望住塊鏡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對自己又愛又恨嘅，因為好中意咧圓碌碌、笑容滿面嘅我，係咪？跟住咧，但係同時我亦都好憎咧，我自己成日垂頭喪氣、喊苦喊忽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呢一面咧好軟弱，即係所以我好唔想見到佢。可能覺得同我細個經歷有關係。頭先水水同做人都講過啦，潮汕嘅特產係咩啊？重男輕女。我對上有個家姐，我對下有個細佬。我排中間嘅我咧，我成日都覺得我俾人忽視，所以我好想我阿爸阿媽見到我。但係我又除咗識食之外，其實我冇乜嘢叻。我讀書甚至乎考爆尾嘅。咁我為咗點咧？咪掹住家姐，掹住細佬嘅衫尾咯。我所有讀書都係掹我家姐入去嘅就，我唔係用我自己成績入去。直到上中六嘅時候，咁點咧？你有冇試過咧同阿爸阿媽交換條件啊？即係我考到咩成績之後咧，你買咩禮物俾我？我有啊！我升中六嘅時候，我覺得我自己升唔到中六㗎，咁我就同我阿爸阿媽講啦。我話阿爸阿媽，如果我升到中六嘅話咧，你可唔可以買部電腦俾我？因為我想有一部屬於我自己嘅電腦。咁我阿爸阿媽好好㗎，佢為咗鼓勵我讀書咧，佢真係應承埋俾我。跟住咁我點啊？讀書唔叻嘛，咪點啊？補習咯，我喺補習社嘅時間咧，仲多過喺屋企喎。咁如以上，我終於升到中六啦，咁就好興奮，去問我阿爸阿媽：咦，我升到中六咯喎，幾時買部電腦俾我啊？我收到嘅回應係啲咩咧？佢就話啦：屋企咪有部電腦咯，做乜要買部新㗎？哇！嗰刻咧，我真係咧瞬間陷入絕望。我要嗰部係電腦咩？唔係啊！我要嘅從來都係你讚我、認同我。部電腦只不過係你欣賞我嘅努力買俾我嘅禮物嚟㗎。所以升中六嘅時候，我決定我唔再做應聲蟲，我唔做再掹衫尾嗰個啦。我企出嚟去選學生會講師，我去做風紀領袖。我終於再唔係邊個阿妹，我再唔係邊個嘅家姐，我就係我就係遠志。懷住呢份嘅自信，我自己堅持一個人，隻身去返去廣州度讀中醫。我會講大學其實係我人生嘅轉捩點嚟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離開咗阿爸阿媽，冇人再為我遮風擋雨，冇人再照顧我。所有嘢其實好多嘢我都唔識，我所有嘢都係要我自己去面對。但我同自己講，呢條路係我揀嘅，我點樣都要咬實牙關去做，我咩都去試，我咩都去做。唔得，咪再諗方法咯。我淨知有一個嘢，就係我要提早畢業。最終我又點啊？我帶住成班嘅同學一齊用咗4年半嘅時間，完成咗5年嘅學位，可以一齊提早畢業。甚至乎我哋一齊翻嚟香港去考中醫。我嗰班嘅中醫係我哋嗰個學校歷屆最高合格率嘅。哇！嗰陣時我真係覺得，哇！呢個世界冇乜嘢我做唔到喎，個人咧真係囂屎到爆啊！我記得啦，我大學同我講過一樣嘢。哇！有陣時咧見到你咧咁臭串咧，真係恨不得咧攞個麻包袋一嘢笠住咧打鑊你嘅。但係同時咧，有陣時你又好傻更更喎，又好有義氣喎，做咩都幫我喎。跟住所以對住你都唔知好嬲定係好笑。你哋有冇呢感覺啊？我即係，但係哇！以為咧自此人生就一帆風順啦，專業人士喎，中醫喎，好似好勁咁樣喎。但係原來出到嚟，我發覺我咩都唔係。呢個社會叻過嘅人大把，診所裏邊口才好好，人際關係好好，有啲咩都係佢第一個出嚟去行。我乜都唔識，我有一個社會嘅小白，咁啊點啊？勁人有咁多。唔使自己下下衝出嚟去做嘅喎，又係啦，再掹沙尾咯，跟住佢哋咯，喺佢哋後邊槍打出頭鳥啊嘛，咁我喺下邊就好舒服嘅咯喎。久而久之，
我自己其實咧就養成咗一個做有36，唔做有36，做咗件事就算㗎啦。我從來都冇諗過做好嗰件事，跟住話要上進啊，話要發奮圖強啊，會要成長啊，要去突破啊，呢啲成日都講㗎，但係其實口號嚟嘅啫，講完呼呼完耶完，跟住就算㗎啦，繼續匿埋喺個山窿度，直到有一日，我好想去改變，我上好多嘢堂，終於明白，我好想揾翻大學嘅時候好有自信嗰個我，我好想揾翻嗰個無論咩都好，我都願意去試嗰個我。我要去改變，我就點呢？我就由打工去開自己嘅診所，診所乜嘢嘢都係我去做啊！創業嘅辛酸我唔講啦，頭先阿黃都講咗好多，即係廁所呢，冇紙巾真係都係我去買嘅。因為我覺得呢間診所係屬於我嘅，呢條路係我自己揀嘅，我點都要捱住落去。我為咗提高診所嘅生意額，我甚至會去學網絡營銷，去學直播。我冇諗過我呢個舉動其實為我帶嚟事業嘅第二春。你諗下我咁嘅樣咁嘅身形，我可以做主播，我可以做主播上到去咩啊？上電視節目，上淘寶嘅頭版，跟住我有一班屬於我嘅粉絲。我覺得我好似揾翻大學嘅時候嘅我。甚至乎因為咁，好多朋友講啦，喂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做直播啊？我都想咁樣做喎。咁我又日頭教中醫，夜晚就做教直播。跟住我幫助好多嘅朋友可以利用呢個自媒體去提高佢自己嘅曝光，提高佢嘅生意額。呢個正正就係我想做嘅嘢，大家可以一齊玩，一齊開心，一齊去創造成果。呢個係我一直想要嘅做嘅嘢。我都好多謝呢個演講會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呢個演講會好似一塊鏡咁樣咧，去俾我揾翻我自己，幫我去釐清翻我嘅成長過程。好多朋友都同我講噶，佢話遠之你要愛你自己多啲。我成日都覺得我上咗咁多堂，我咪愛緊我自己咯，我做緊啊。點解你一直都會俾呢啲回應我？我諗唔明白。但係直到喺寫呢份演講稿嘅時候，我終於知道。原來我一直都唔接受，我唔中意嗰個自己，我唔中意垂頭喪氣嗰個自己。所以我好多謝我嘅朋友，一直都俾支持鼓勵我，唔俾我自己得過且過。我承諾你哋，我唔再做嗰個小可憐。我哋嗰個咩身心健康平台陸野林啊，唔記得咗啦 ，whatever 啦，一定會行得通嘅呢樣嘢。我就要做翻大學時候有自信同埋我講得出做得到嗰個原則，呢個就係我嘅承諾。同時，點解我會喊住出嚟？係因為我今日我媽媽都喺度，我媽媽6點3已經嚟咗，但係佢頭先我打電話俾佢，你喺邊啊？佢同我講話，我去買花俾你啊！因為我覺得我冇同佢講過我做乜嘢，我淨係叫佢嚟。其實我媽咪一直都好支持我。其實如果我諗翻起一樣嘢，我成日講話電腦事件對我影響好大，原生家庭對我好大嘅影響，但係其實佢對我嚟講係成就咗今日嘅我。如果冇我媽咪當初嘅鼓勵，我唔會願意接受嗰個挑戰，去做到我升中六呢個我覺得冇可能嘅任務。正正我做咗呢樣嘢，我先可以繼續去做大學咁有自信嘅遠之。所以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媽咪啊？仲有俾啲掌聲我細佬。其實我真係好多謝我屋企人，冇你哋嘅包容，唔會有今日咁任性嘅我，唔會係我自己去任意妄為，所以我真係好感恩同埋自豪可以成為你嘅家人。唔知大家呢，你人生最佳嘅狀態嘅時候係點呢？無論你係點都好，我今日就有句說話想同你講，你哋可以喺無論任何時候都會揾翻呢個最佳自信嘅你，喺度發光，一個講得出、做得到、堅持、唔服輸，永遠都有可能性嘅一個人，你可以去做到。最後，我想同一個人去講，呢個人支持咗我好多，而呢個人成日都想我見到佢，想我認同佢，所以我今日真係想同佢講一句：葉遠之，我好愛你啊！好好愛自己啊！感恩遇到大家，我係金雲15最純真嘅遠之，多謝。
時候咧，睇人哋咧，好容易睇得到人哋嘅好啊，人哋嘅壞，但係好多時候忽略咗自己，因為睇自己真係要好大勇氣。而遠之佢可以有呢份勇氣，願意面對自己，睇翻自己，拾回自己嘅自信。佢完全唔理外間嘅所有批評、所有嘅質疑，做回自己。今日佢可以有勇氣喺度宣告佢愛自己，呢個愛的宣言。我哋俾多啲掌聲，遠之呢份勇氣。佢係我哋金運15圓碌碌有自信嘅遠之。